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兩餸一湯咧，就會有我嫲嫲嘅食譜出場啦。嗱，包括有呢一個滑蛋蝦仁啦，韭菜花炒牛肉啦，呢個咧就係我細個咧好中意食嘅一個餸嚟嘅。另外呢個湯咧，亦都係好啱呢個時候飲，幫大家去下濕嘅。係乜嘢咧？就係淮山粟米酥煲豬橫脷湯。OK， 即刻嚟啦！首先，我哋處理咗個豬橫脷先。哇！有冇見過豬橫脷啊？俾大家望一望啦，成條豬橫脷係咁樣嘅，擺喺度先。嗱，豬橫脷咧其實唔係豬條脷嚟㗎，其實係豬嘅胰臟嚟嘅。咁佢咧就喺個肚墩個位度打橫一條過，但係因為佢個形狀咧就真係好似一條脷咁樣，於是啲人咧就叫佢豬橫脷啦嚇。OK， 嗱咁豬橫脷嘅處理方法係點樣咧？一齊嚟望一望啊！嗱，豬橫脷打開咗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反轉咧，你就會見到咧有一啲肥膏嘅嘢喺度喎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就揾一把鉸剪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剪咗佢。OK， 嗱，有啲人咧就用刀咁界啦。咁你想方便啲，你咪好似我咁剪咯，好似易少少啦。嗱，咁你要剪入少少，因為你條根咧我哋唔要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就係唔要嘅，盡剪啦，又唔好剪太多。OK， 好。嗱，呢條豬橫脷咧已經係洗咗噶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準備一煲水，凍水啦，仍然係。跟住有一塊薑嘅放落去。嗱，我咧就同街市嗰啲人咧就即係八卦下啦嚇。我買豬橫脷嗰陣時，我話豬橫脷出水就咁出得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樣，佢話係啊，就咁出得噶啦。啲人話放嚿薑落去嘅喎，咁樣，冇用噶，你放幾多薑落去都有嗰陣味㗎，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就有少少係咪㗎咁樣？因為我覺得放嚿薑好似心理上好啲，但係好多人都話你放嚿薑落去煮咧，係會辟咗陣味嘅。Anyway， 我都會試下啦嚇。好，放咗個薑之後咧，我哋就成條放落去啦。跟住我哋就攞去煲滾佢，出一出水啦。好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處理咧呢個湯嘅其他材料啦噃。好嗱，呢兩樣材料咧，我哋咧就要浸一浸水先嘅，包括有呢個淮山啦，同埋呢一個薯實嘅。咁咧，我哋又沖咗一次水，然後咧就俾佢浸大概15分鐘咧就 OK 噶啦。然後有啲粟米酥，嗱，其實粟米酥咧啲街市啊都有得賣噶啦嚇，咁啊基本上咧即係嗰啲粟米你搣開嗰陣時咧一條條嗰啲咯。咁有啲街市佢哋會成抽咁樣可以賣俾你嘅。咁呢度咧就有1斤嘅嚇，咁啊唔好以為係好多，咁啊煲出嚟咧係 OK 嘅。咁呢個粟米酥咧，我哋就要用水沖一沖佢。咁我哋咧就建議大家你用呢個筲機咧裝住啲粟米酥，咁你啲水咧喺度淋過去咧，咁就沖一沖到㗎啦嚇。OK， 咁啊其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，豬橫脷粟米酥同埋淮山就咁煲水飲咧，可以幫助降糖尿嘅噃。我阿嫲嗰陣時咧，就係煲俾自己同埋阿爺飲啊，因為佢哋有糖尿病啊嘛。咁於是乎咧，呢一個咧就會間唔中佢哋煲俾自己飲噶啦。我就印象之中見佢哋飲，但係就未自己飲過咯，就係咁咯。好，洗一洗佢先。好，洗完，等佢咧喺度滴一滴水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等個豬橫脷出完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啲材料整合，然後咧就搞個湯噶啦。好啦，個豬橫脷咧已經係出好水咯喎。嗱，大家又望到咧，就係有啲咁樣嘅泡嘅污糟嘢咧，我哋咧就要倒走佢㗎。咁啊，成個咧倒晒落個星盤嗰度，咁跟住咧用呢個水喉水再沖一沖佢嚇。OK， 好啦，你見到咧已經係沖乾淨咗啦，跟住咧我就攞佢出嚟。嗱，有少少血水咧，呢啲係好正常㗎。如果你擔心嘅話咧，再沖一次，然後咧我哋就切佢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一煲大煲，咁啊，我哋有3litre水喺度嘅。我哋成家咧就好中意飲湯嘅，於是乎咧就係煲大煲啲嘅嚇。咁啊，首先咧嗱，我就係中意啲味啊濃少少嘅，咁我就會烚咗啲咧鮑魚骨啊。記唔記得鮑魚骨係乜嘢啊？即係咧豬呢個顎骨呢個位啊。豬橫脷啦，薯實、淮山、粟米酥。
冚蓋煲滾咗之後咧，熄細火咁啊，然後咧再煮多佢2個鐘頭，咁就有得飲噶啦。跟住我哋預備下韭菜花炒牛肉啲材料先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已經有一堆牛肉咧，我喺牛肉檔買嘅，咁啊叫佢已經預先切咗噶啦。咁我哋咧醃牛肉咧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我咧都介紹過有一個方法咧，唔好意思啊，阿嫲 skip 咗你嘅步驟，但係呢個方法好似好味啲，我覺得啊，我咧就用咗日本嗰啲壽喜燒汁咧，係用嚟醃牛肉嘅，因為咧壽喜燒汁其實有豉油啦、糖啦同埋酒嘅，基本上咧同你平時落生抽啊、豉油啊、酒啊係一樣嘅啫，不過咧人哋做得可能好味啲添。好，壽喜燒汁撈佢啦，跟住有呢個木薯粉，再撈佢。啊，講開木薯粉去醃肉咧，有好多人咧留言啦，甚至乎喺街度咧見到我咧都會問啊，點解你成日都用木薯粉去做呢啲咁樣嘅主食嘅咁樣？咁可以講下喎，其實咧喺中國人煮餸咧，生粉咧呢一個粉其實係好好用㗎嚇。咁你又知唔知生粉其實係用咩做出嚟嘅咧？嗱，生粉咧其實咧就係馬鈴薯，即係薯仔做出嚟嘅。咁佢喺中廚嗰度咧係好好用㗎，因為咧佢煮出嚟嘅餸啊肉啊會滑啲啦，整出嚟嘅芡汁會透明啲啦，就會好睇啲嘅，所有嘢都咁，同埋佢嗰個澱粉質嗰個指數咧係高啲嘅，咁啊於是乎咧佢回水個情況咧係大大減低㗎。咁至於呢個木薯粉咧，木薯粉咧其實咧佢醃肉咧，係會令到啲肉係較為有啲咬口，有啲彈性嘅。呢個咧其實係我自己好中意嘅。咁於是乎我成日都用呢個木薯粉。咁但係木薯粉同呢一個譬如話生粉嗰個功效會唔會差好遠咧？其實又唔係差好遠嘅。咁另一個好處咧，木薯粉咧就係佢係平啲嘅。咁啊，做一啲糕點啊，有啲咬口嘅糕點啊，糯米糍啊，或者係芋圓啊咁樣，木薯粉咧就一定要有嘅。咁所以生粉同埋木薯粉邊個好啲咧？我就覺得係個人喜好嚟嘅啫。咁睇下你自己中意用邊個粉啊嚇。OK， 好，醃好咗呢一個牛肉，我哋咧用呢個保鮮紙掹住佢，擺翻入雪櫃先。跟住切韭菜花啦。嗱，韭菜花咧唔知點解唔係個個中意食嘅，但係又唔知點解我由細到大都中意食嘅，真係好好味我覺得。好嗱，韭菜花咧呢一個咧都幾新鮮嘅，但係有陣時咧喺啲後面嗰啲位咧，佢可能會粗身啲咧，你會見到佢咧係較為韌啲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一定要咧就係 cut 咗呢個腦嗰個部分走下 ，OK？ 但係呢一紮咧非常之爽脆，所以咧我就唔需要 cut 啦。好，凍好咗佢先，咁啊噏住你自己幾長啦。佢啲頭咧我就唔要嘅 ，OK？ 好，咁啊搞掂咗呢一個韭菜花咧，你可以咧亦都揾保鮮紙掹住佢，放翻入雪櫃先，到煮嗰時先至攞出嚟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搞下滑蛋蝦仁嘅材料先啦吓。好，搞一搞個蝦先，我哋有啲鹽嘅，好，唔使太多啊。跟住咧有少少紹興酒，撈佢先，跟住要啲胡椒粉少少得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放啲木薯粉啦，撈佢，未完嘅噃。我哋整啲雞蛋先。咁啊，點解而家要整啲雞蛋咧？因為咧醃呢個蝦咧，我哋會想用一隻雞蛋嘅蛋白嘅嚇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打咗啲蛋先啦。好，放咗啲蛋出嚟先。哇！咁乖嘅今日啲蛋定晒喺度喎。好，我哋打第一隻蛋先嚇，淨係要蛋白嘅啫。OK， 剩低嗰啲咧可以俾翻落嗰個炒蛋嗰個蛋漿嗰度。好，蛋白倒落去。咁有時啲蛋白咧，你可能要炒鬆佢。OK， 好啦，由佢醃一陣先，跟住繼續打蛋。好，咁啊個蛋咧已經係打咗出嚟啦。然後咧我哋就要加翻啲鹽啦，加呢個木薯粉，要加啲油嘅。唔使打得太勁㗎嚇 ，OK？ 跟住放埋啲葱花落去。假如你係即刻整嘅話咧，你而家可以即刻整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未即刻整嘅話咧，掹住保鮮紙連埋嗰啲蝦啦嚇，都係掹埋保鮮紙，放入雪櫃先 ，OK？ 好，
好，話咁快咧，又到食飯嘅時候啦。咁啊，呢兩個餸咧，我哋就炒呢一個韭菜花先。咁但係牛肉咧，我哋就分開炒嘅。OK， 燒熱個鑊，大火啦嚇，出煙就燒紅咗啦。我哋落啲油，好，跟住咧就落啲牛肉啦，將佢切開少少。嗱，都係嗰句咧，俾啲牛肉咧煎一陣先嚇，咁啊等佢咧有啲梅辣反應出現咗啦，咁我哋咧先至再兜一兜佢嘅嚇。好 ，OK 咯喎，好熄火，揾個兜裝住，洗鑊。好啦，炒韭菜花啦噃，又燒熱咗個鑊啦，落啲油，中大火啊！好啦，落啲鹽、紹興酒、砂糖，預備好你個鑊蓋啦噃，雞湯或者水，中上火咁啊，大概45秒到啦嚇，咁就 OK 噶啦，我又唔想佢太過熟噶嚇。OK， 落牛肉。嗱，你會見到咧有一啲汁喺度啦嚇，呢一個汁咧就係我以前細個咧好中意用嚟撈飯嘅，我成日都同阿嫲講咧，佢要多啲汁多啲汁咁樣，我咧就會留翻啲汁咧俾我一陣食飯用噶啦。熄火上碟，好啦，而家整我哋嘅滑蛋蝦仁啦噃。首先咧，我哋要炒熟啲蝦先嚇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嗰個鑊咧就唔使太過熱嘅嚇。我哋咧就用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唔使燒到佢出煙，我哋就落少少油，跟住咧就可以落啲蝦啦。我咧煮到一半咧，發現我屋企太中意食蝦啦，所以咧我自己加咗啲蝦，同嗰個食譜嗰個蝦嗰個份量咧係差少少嘅。不過食譜永遠都係參考嘅啫，即係鹹甜酸辣啊苦啊嗰啲係你嘅口味嚟噶嘛，所以咧你記住要自己調教翻喎嚇。OK， 搞掂，攞翻你啲蝦放喺個碟度先，洗鑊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炒嗰個蛋啦。煮滑蛋咧，其實有兩樣嘢咧，你好要留意嘅就係咧，你要落多啲油嘅，冇辦法噶啦。第二咧就係個火候啦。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咧，去控制個火候嘅。咁我呢個方法咧就係慢慢做。OK， 個鑊唔係好熱嗰陣時咧，你就落個蛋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慢慢喺度推。咁有啲人咧就會話燒熱咗個鑊先，哇！燒到佢熱咗一陣啦，跟住熄火，然後倒嗰啲蛋落去，然後再慢慢喺個鑊用佢嘅餘溫去炒熟啲蛋。你自己中意用邊一個方法咧，係 up to 你嘅啫嚇。OK， 咁我哋試下我呢個方法先啦，好冇？嚟啦噃！首先開咗個火，我咧就會教佢中慢火嘅。OK， 預備好你嘅蛋漿啦，攪一攪佢先。咁啲蝦喺你附近啦。然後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已經落油噶咯噃，咁啊大概熱咗佢20秒到啦。嗱，油咧真係都幾多下嘅，你要滑咧就係要咁噶啦。好啦，倒翻蝦落去先，跟住咧就倒蛋啦。呢個時候你要做啲乜嘢咧？將個蛋咧向中間度推，四方八面去中間度推，唔使太快。太快嘅話咧，佢就好少少變蛋花噶啦。如果側邊上咗少少嘅咧，就刮翻佢落去 ，OK？ 如果你推得太快咧，佢係冇機會煮嘅咯喎。與此同時咧，你個鑊咧應該係越嚟越熱嘅咯喎。咁所以咧，你要留意下個火爐啦。嗱，呢一個炒滑蛋咧，雖然冇出邊嗰啲咁型仔，咁啊，但係咧就多數都 work 嘅嚇。慢慢做 ，OK？ 嗱，有啲人咧中意食生啲咧，依個時候咧佢又已經喂上碟啦咁樣。嗱，我哋可以熟翻少少嘅。好啦，距離你成型個狀態大概仲有80%度咧，你又好熄火咯喎。跟住咧，你就要好上碟啦。因為咧，就算佢上咗碟之後啊，佢都會繼續煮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貪心，唔好煮太耐。煮太耐咧，個蛋就會老啦。食得飯啦喂！食飯啦咁多位，哇！試下呢個韭菜花先，
係麻麻炒嗰種味啊，正。好滑蛋，好滑very good。哇！咦，呢個湯正啊！呢個湯真係要飲下。舒服嘅。不過咧，嗰啲粟米酥嗰陣青味咧，未必個個得。但係你要記住，呢個湯咧係對你好嘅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Thank you，食嘢。